大家好，我係健康大使杜大偉啊！嗱，我身邊咧好多朋友都擔心血糖問題嘅，你食嘅嘢咧又驚糖分高喎，所以我推介呢一個產品咧好啱你哋啦。嗱，呢個產品就係 Sugarlock 糖樂樂益生菌啦。呢個產品咧係非常之適合大家使用嘅，佢可以阻止同埋減低餐後嘅糖分吸收啦，又可以保持血糖嘅指數穩定，仲可以保護胰島細胞、平衡腸道同埋改善新陳代謝添，啱晒啲關注血糖嘅朋友㗎。平時如果咧缺乏運動啊，或者飲食唔均衡啊，同埋體重有啲過半嘅朋友咧，我都值得推介嘅。嗱，我身邊咧試過有個朋友佢血糖咧比較高㗎，咁試過咗呢一隻嘅益生菌之後咧，慢慢咧佢血糖控制咧都比以前好咗好多喎，佢都覺得好滿意啊。平時呢一個嘅益生菌咧，市場價係360蚊一盒嘅，今次我哋健康博覽超值價，買一件只需要200蚊啫。如果買3件以上咧，仲超值仲抵啊，150蚊一盒咋。所以啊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，記得嚟我哋攤位 J15 揾我哋了解多啲啦，到時見。